太慣性用腦啊，但係腦咧唔係唯一身體俾智慧我哋嘅方法。我都想問啦，focusing 我聽過啦，即係都聽好多係你上過你堂，亦都聽過你好多嘅理論啦。咁啊，但 IRP 我係從來冇聽過嘅喎，喺出邊又冇上網冇見過咩係咩？你作㗎咩嚟㗎？其實係我創造一個新嘅模式，係點樣同大家互動，尤其是係兩性關係、親密關係入邊點樣互動。其實就係你用翻身體為本嘅一個能力，因為我哋太慣性用腦啊，係咪？但係腦咧唔係唯一身體俾智慧我哋嘅方法，係咪？我哋可以用腦部，但係我哋身體亦都有其他感覺，我用翻佢嚟去同大家一齊去做翻個深化嘅互動啫，就唔係淨係用腦咯，唔係淨係用感覺感情咯，仲有其他嘢一齊融合一齊用。呢個係 IRP 同 focusing 最主要嘅分別。其實我都係嗱，當然我係 focusing 底啦，但係我唔係批評 focusing，因為佢個底係基礎係基礎啊嘛，即係你唔可以話我健身教練都冇教我打籃球嘅，咁呢個唔係嗰樣嘢，係你點樣運用喺其他方面。而嗰樣嘢係我係要自己探索嘅，係啦。咁而我係用一個有系統嘅方法嚟去教大家點樣去運用喺其他方面。